OK，第十一題。咁一開頭俾咗呢個資料你啦，咁我哋就逐對睇。OK，先攞第一對先。咁約走個 Q 之後，就即係26P 就等於4R。OK，咁稍後你會見到我哋需要用到 R/P 嘅，跟住 P 除過嚟，4除過嚟，咁就 R/P 等於13/2。OK，好，我哋如是者揾埋另外嗰兩對先啦。OK，咁我快少少先睇下可唔可以。R 約在 4Q 等於 13P，P 對 Q 就4/13，呢個就係4/13嚟嘅。跟住另外 Q 對 R 就睇呢個應該就 Q 對 R 就1/2嚟嘅。OK，咁即係佢問緊你呢對比例可以 simplify as 一個咩嘅結果啦？OK，咁全部份數都乘26啦，咁就變咗8比13比169。咁答案 C。